係，我係阿俊。咁我哋買一手樓交完首付之後呢，正常我哋會碰到三種情況。第一種就係你唔簽合同，咩合同都唔簽，然之後呢個有冇問題呢？肯定有問題嘅。但係你落實好係咩原因導致你冇辦法網簽？咁一般最嚴重嘅情況之下呢，就係抵押查封不可售嘅。咁喺住建局嘅網站度係可以 check 到呢個信息嘅。咁第二種情況呢，就係可能呢個屋苑呢，因為佢低於政府嘅一啲限價嘅標準。要改變嗰個房價所以要等一等。咁呢個係冇問題嘅，呢個正常情況之下。咁第二種情況咧就係俾你簽草簽嘅合同，佢唔網簽。咁然之後咧有咩用咧？其實係冇咩用嘅，都係約束買家嘅條款。然之後如果你要退款嘅話，要逾期嘅話，咁我哋就要違約嘅。呢個都係開發商啲違約成本咧就會比較低嘅，所以唔係對等嘅一個網草簽嚟嘅冇咩意義。其實講句真話，最主要嘅情況係，如果呢個屋苑咧被查封咧，我哋嘅草簽係冇咩法律效應嘅保障唔到呢個嘅。咁第三個咧就係簽正式嘅合同啦。呢個係最正規嘅一個流程，就係我哋交完首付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安排呢個網簽。網簽合同嘅封面咧，我哋自己要睇一睇嘅，正常睇下有冇嗰啲二維碼或者房管局嘅啲手印合同編號之類嘅。只要佢有啲比較醒目一兩個呢啲標籤嘅，佢就係一個正規嘅網簽合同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注意喺交首付之前咧，我哋要問清楚我哋大概係幾時安排呢個網簽合同。我今日交完首付係咪今日簽定係幾時簽？我哋要落定好呢啲問題，我哋先至進行下一步嘅，係草簽定係網簽都要問清楚嘅。